你覺得最近乾唔乾啊？乾啊！我已經日日咁拗咗1個禮拜啊！我尋日睇咗下廣東嘅濕度啊，26%就係陰公。哇，咁咪沙漠咁乾？誒，撒哈拉沙漠都係32%，廣東係乾過沙漠。你覺得最近乾唔乾啊？乾啊！特別我嘴唇啊，勁乾啊！乾咪咁奶咯，結果奶完仲乾，乾我咪咁一直奶咯，一直奶咪一直乾咯，一直乾就一直奶，一直奶住一直乾，一直乾住一直奶，一直奶住一直。哇！你唔好掂到我啊！我而家手指掂乜都有電㗎，好煩啊！所以我索性辭埋職轉咗份工啊！咁你而家做咩啊？雷神，電過你！我唔得啦，我頂唔順啦，唔好咁乾得唔得啊？即只要唔乾，要我做乜都得㗎。你唔好日日沖涼咪得咯。專家話日日沖涼會導致皮膚乾燥㗎。咁我寧願乾死。你覺得最近乾唔乾啊？嗰日我見到我四個張台度有幾多話梅，紅波波幾好似幾好食咁，我咪攞嚟食咯。結果嗰啲唔係話梅嚟㗎，鼻屎嚟㗎，咁大一粒啊，仲帶血㗎。喂，要唔要整件事下？